實在可以加到有好多，都可以加一種叫我哋另外一種方法叫山子養親湯。山子養親湯三個字係咩字呢？係啱啱有一個字，就係我講大早平地偷當中嘅平力子。三個字，一個叫停利子，一個叫白芥子，一個叫萊菿子。萊菿子就係蘿蔔嘅子，或者叫蘿蔔子都得。就係三子，停利子、白芥子、萊菿子加二層湯。呢個三個字主要係化痰去濕嘅。有啲人加佢嘅薏米啊都得㗎。我哋可以分三個薏米同十個薏米。你比較身體強嘅咪用生薏米咯。你身體差啲、寒啲嘅、偏寒少少嘅，我哋就用純薏米都可以。嗱，呢個山子養親湯都幾好。三個字實際係好簡單嘅，呢個喺你屋企自己食係最簡單嘅，好簡單嘅用。三個字加埋一齊，不過半個詞咁少少。你加個二層湯，加個蒼朮，然後加山子養親湯，呢個係對痰濕嘅時候最好嘅。實際痰濕嘅時候，我教你大家一個方法點樣分辨佢。第一個佢係咳得耐嘅，時間好長。第二個我分唔出佢寒同熱嘅，我睇得佢又唔似寒又唔似熱，又好似有啲寒又好似有啲熱。第三個佢痰多嘅，嗱呢個三個加埋一齊就可以用呢個方法。有啲人好明顯嘅你就係火嘅，有啲好明顯嘅你就係寒嘅，但係有啲我分唔清楚寒同熱，差唔多好似，又好似有啲寒，好似有啲熱。煲三支湯穩陣喎，分唔出嘅係涼嘅啲啦。都係，你分得出最好咯。你如果分唔出嘅，咁就用二層加山子都可以。醫生啊，停利子係咪有苦有甜？停利子乜嘢？咪有苦同甜嘅？冇嘅。一樣嘅。停利子就係一種，停利子唔好搞錯，停利子係一種紅色嘅，火紅色嘅，好油嘅。呢個就係利水嘅，係好似以前我哋用係你大家知唔知？以前而家少啦，以前好多人生肺病嘅，生肺病就佢胸腔裏邊有水嘅。我哋叫胸膜炎，係咪？胸膜炎積水嘅，佢叫TB 性嘅嗰邊胸膜炎。嗰啲胸膜炎咧，你抽水咧，佢係水多嘅時間你抽嘛，你冇可能話佢全部抽乾㗎嘛。你抽到一部分你都唔抽得啦，仲有一部分水你有佢吸收嘅時間，佢吸收得好慢，我哋就用停利子，用停利子。至於呢個停利子都有少少毒，所以大家啱啱前面嗰地方打咗停利湯咧，我哋停利子同紅棗。一齊煲就係攞佢嘅毒性嚟減少，但係我有借佢嘅利水嘅作用。咁呢就好奇怪㗎！你食咗之後，呢個病人咧小便會增加嘅，佢覺得去廁所廁所多，但係你胸腔裏邊嘅水同小便冇關係㗎嘛？佢小便增加之後，你去每天你同佢 X 光睇下，佢嘅水毒逐漸減少，好奇怪！我都講唔出咩原因，唔知道咩理由。你胸腔水西醫就係講，胸腔嘅水同小便冇關係㗎。但係佢小便增加嘅同時，佢胸腔水就減少，亦都有作用。呢個係古人嘅一種經驗。係咪咳得耐就變寒？咳得耐就變熱，啱啱相反。你如果一開始係寒嘅，咳耐啦就變熱啦；你如果一開始係熱嘅，咳耐啦就變火啦，更加犀利。周醫生啊，周醫生，嗰個二層湯平時冇事飲唔飲得㗎？飲得嘅，飲得㗎。二層湯實在係一個健脾化痰嘅方，但係呢，我嘅經驗啊，二層湯比較溫和，冇乜副作用。但係呢，嗰啲好瘦嘅人呢，飲少啲。如果肥肥哋嘅冇所謂㗎。冇問題。如果好瘦嘅人，做乜嘢呢？因為瘦嘅人大多數我哋中醫講呢，係陰虛火旺嘅。陰虛火旺嘅人呢，是呢個二層湯就有啲麻煩，因為二層湯呢，佢係偏中嘅，佢唔偏熱唔偏寒嘅，但係佢少少偏寒。唔係少少偏熱嘅。所以你如果係火嘅、陰虛嘅、水不足嘅，你二層湯食得次數太多咯。仲有一個時間，如果你脾胃功能好嘅呢，唔使飲。佢有健脾作用，你脾胃功能差，唔飲
一定好嘅。佢係咪去濕啊？佢係去食花壇噶嘛，佢去食。我哋而家介紹有呢個咳嗽係最常見嘅，係最臨床上面最難搞嘅。好多人咳嗽都係一開始好多醫生都係我睇過幾個病人，佢嚟即係佢睇過好多醫生，佢攞嗰啲醫生嘅藥方俾我睇。嗰啲醫生因為佢睇過個醫生嘅時間，我未睇到佢。比方講佢呢個月之前睇某某醫生，但係你呢個月之前係乜嘢我唔知道。但係嗰個醫生開方嘅時間係佢唔寫乜案嘅，佢唔寫你點乜卡，嗰個脈係點啊，你睇係點啊，佢就開條方法。所以我哋根據嗰啲方去睇咧，佢一開始係寒嘅，或者係熱嘅，或者係濕嘅，或者係痰嘅。但係佢到我呢度嚟嘅時間咧，唔係嘅，佢係肝火嘅，肝痰。呢個實際喺臨床上面好常見嘅。呢個唔係嗰個肝咳冇痰嘅嗰個肝濕嘅肝，佢呢個係心肝脾肺腎嘅肝。呢個咳嗽喺臨床我哋好常見，仲有嘅呢個咳嗽都比較難搞。我哋又搞乜嘢咧？係我哋中醫搞呢個。你廣東話點樣講啊？火凝金 ，OK。但係木係乜嘢咧？木係肝，金係乜嘢咧？係肺。你講五行啊，肝升脾肺腎，木火土跟水，係咪？周道理嚟講咧，大家知道金咧係吸木嘅，係咪啊？金係吸木嘅嘛。但是而家反轉嚟，木個火嚟吸金，反轉嚟就係我哋講肝火凝肺啦，瀉肺。佢反上嚟侵犯你個肺，我哋嘅嗰個順序係木火土金水，係咪？你金係吸木㗎嘛？你而家反過嚟木克金啊，我哋就講呢個。咁呢個咧，呢種咳嗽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咳得都比較時間長，往往可以見紅嘅，可以見血嘅，咳嗽非常強。然後咧，往往係女人多過男人，比較奇怪，女人多過男人。呢個咳嗽我哋用兩當方加起嚟。呢個兩個方加埋一齊。第一個叫我哋普通話叫帶格散，我唔知你哋點講啊？係啦，第二個呢叫瀉白散。我前面講過嗰個金係肺係咪？喺顏色當中，青漆黃白黑個白顏色咧，又係代表肺嘅。瀉白就係瀉肺，係咪啊？嗱，你青漆黃白黑，肝升脾肺腎。肝係乜嘢？肝係青顏色嘅青，白色係肺，瀉白就係瀉肺。但係個散咧好簡單。但係就係清毒，大家知唔知道呢個中藥？就係呢個兩味藥，係啦。一個叫清白，一個叫海咩啊？就係呢個兩個中藥，即係大合散。就係你睇呢個方好簡單。